Hi，大家好，我係 Kathy。相信各位移英港人都開始感受到英國嘅冬天慢慢咁樣逼近緊㗎啦。咁英國嘅電費有幾貴，相信唔使我講，大家都知道啦。咁所以咧，其實我自己咧就好少會喺屋企嗰度咧開暖氣嘅。咁喺一個唔開暖氣想慳家嘅情況之下，我係點樣預防嘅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去分享下幾樣我喺屋企會用到嘅慳家預防小法寶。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去分享多啲我喺英國嘅生活或者各樣嘅生活小貼士嘅話咧，咁就記得 like 同埋訂閱啦。咁第一個咧，我想同大家介紹嘅保暖小法寶咧，就係我個暖水袋啦。咁呢個暖水袋咧，其實我已經用到第三個噶啦。我第一個嘅暖水袋咧，其實係我啱啱搬嚟英國嘅時候咧，我個包租公送俾我嘅。因為嗰個係我第一個嚟英國嘅冬天啦，非常非常之咁凍。咁我嗰時係超級唔習慣。咁我個包租公見我咁怕凍咧，就買咗我人生嘅第一個暖水袋俾我。咁跟住之後咧，我就一試愛上咗。咁嗰個穿咗窿之後，就買咗第二個啦。第二個都穿埋窿，就而家到第三個。咁呢個就長條型。咁基本上我喺梳化上面睇電視一定會有佢啦。咁甚至乎有陣時其實我上床瞓覺我都係會帶住佢，非常之舒服同埋保暖嘅一樣嘢嚟嘅。咁第二樣我想介紹嘅咧，就係我呢一張被啦。咁其實呢一張被咧就唔係淨係冬天先會出現嘅，佢基本上一年四季咧都坐喺我張梳化上邊。咁因為我非常之怕凍啦，咁有陣時就算夏天都好，其實我對腳都係會凍。咁所以咧，基本上我係一坐上梳化，無論咩季節都好啦，我都係會披住佢喺我個大髀上邊。咁一嚟就保暖啦，二嚟其實因為你都見佢係毛毛質地嘅，咁所以都真係幾舒服下。咁所以呢一件咧就係我四季必備嘅梳化伴侶。咁而第三樣我想介紹嘅法寶咧，就係我呢件 dressing gown 啦。咁我點樣開始去着佢嘅咧？其實就係我嘅第一份工 community carer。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我之前介紹我移英之後工作嗰條片啦。咁如果未睇嘅朋友咧，咁其實都可以翻去我嗰條片嗰度，咁就係介紹翻我移英以嚟嘅工作經歷嘅。咁我第一份工 community carer 嗰陣時咧，咁其實我就需要去到唔同嘅人嘅屋企啦。咁因為嗰陣時係冬天嚟嘅，咁基本上其實我去到每一個人嘅屋企咧，佢哋都係會着住呢件嘢嘅。基本上係一朝早起身沖完涼之後咧，佢哋就會開始問我 Where is my dressing gown 咁樣。咁跟住之後咧就會揾佢嚟着，就着住全日周屋走咁樣噶啦。咁因為見得多啦，咁就開始去學佢哋，咁就開始喺屋企都會自己走去着住呢件 dressing gown 咁樣。咁都真係幾保暖下嘅。咁所以其實而家咧，我喺屋企咧，如果冬天嘅時候，我睇電視嘅標準配備就係我會着住呢件 dressing gown 啦，然之後咧就再攬住個保溫袋，再冚住張被喺我個大髀上邊。咁基本上咧都好夠暖下，我都基本唔需要去點樣開暖氣嘅，除非真係好凍。咁而第四樣咧會出現到嘅法寶咧，就係我隻保溫杯啦。咁呢個咧同張被一樣，其實唔淨止冬天嘅，一年四季我都會用到佢嘅。因為我其實本身唔係話好中意飲凍嘢嘅人啦，咁就算夏天我都會飲一啲微溫嘅水咁樣。咁所以基本上我一年四季都會用到我隻保溫杯。咁我通常就係朝頭早會煲一大煲熱水，咁跟住之後自己就會飲一杯啦，然之後咧，其餘嘅咧我就會沖落隻保溫杯嗰度，咁跟住之後咧就會跟住我一日飲完又再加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又係我一年四季都會用到嘅，不過冬天咧就係必須要嘅嘢嚟嘅呢個。咁第四樣咧，想同大家介紹嘅小法寶咧，就係我呢一個 boot 啦。
咁喺我未移英國之前啦，咁其實我都有一個喺屋企着拖鞋嘅習慣嘅。咁就算嚟咗英國之後啦，咁我都冇改到呢個習慣。咁一路以嚟咧，我着嘅咧都係膠拖鞋嚟嘅。咁但係一去到冬天咧，其實我對腳咧就凍到好似冰咁樣樣嘅。咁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凍親過麥山幾次嘅關係啦。咁佢上年嘅冬天咧，終於咧就忍唔住咧，就買咗一對入邊係毛毛嘅 boot 俾我。咁雖然話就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幫到好多啦，即係我對腳都依然係凍嘅。咁但係比起着膠拖鞋咧，其實着住佢通屋走咧，點樣都係會好啲嘅。咁所以我而家都習慣咗冬天一嚟到咧，我就會着住呢對毛毛 boot，就唔會再着膠拖鞋噶啦。咁我下一樣想介紹嘅小發寶咧，就係我嗰張電熱氈啦。咁但係因為張電熱氈咧就喺我張床上邊，咁所以咧我就冇辦法 show 俾大家睇。咁我而家嗰張電熱氈咧，其實係我第二張電熱氈嚟嘅。我第一張電熱氈咧，其實係得一個電掣啦。咁就一開咗咧，就全張氈都係同一個溫度嘅。咁因為我識咗麥生之後啦，咁佢個人咧就好怕熱嘅。我每次一去到冬天開嗰張電熱氈咧，基本上佢都係會熱到有陣時會出晒汗、瞓唔到覺咁樣樣。咁所以咧嗰張電熱氈一壞咗之後咧，我就開始去search 下有冇其他選擇嘅電熱氈啦。咁我就揾到我而家呢一張。咁我而家嗰張電熱氈咧，其實係會有兩個電掣嘅。咁麥生一個，我一個啦。咁嗰個兩個電掣咧，分別都可以校到上下本身嘅唔同溫度啦。嗰個嘅時間掣自己會熄嗰張電熱氈咁樣樣啦。咁對於我同佢嚟講咧，就非常之方便嘅一樣嘢啦。咁通常我會點樣做咧？我就係臨瞓之前，咁我會去沖涼啦。咁所以我喺沖涼之前咧，我就會開住張電熱氈，然之後就冚住佢。咁通常我會校到去9度最高咁樣樣，咁啊走去沖涼。沖完涼出嚟咧，咁基本上個被竇都暖粒粒噶啦。咁跟住之後，我就會將佢校到去1或者2度咁樣樣啦。咁跟住之後就校3個鐘咁樣。咁基本上都可以確保到我可以好舒服咁樣樣入睡到嘅。咁而至於麥山咧，咁除非好凍啦，如果唔係，其實基本上佢唔係好需要用到佢嗰邊嘅嗰個電熱氈嘅。咁如果佢真係要用嘅話，可能其實佢都係開到1度或者2度咁樣最頂籠噶啦。咁但係對佢嚟講，其實張電熱氈又真係佢唔係好需要去用到咁樣。咁而下一樣嘢我都係會喺張床嗰度用到嘅咧，就係我呢一張被啦。咁不過咧，呢張被咧，其實而家就已經退役咗噶啦。咁最主要嘅原因都係因為麥生啦。咁因為我啱啱嚟嘅時候咧，嗰陣時好凍啊嘛。咁嗰啲同事就教我喺嗰張電熱氈上邊咧，再加多張呢啲咁樣嘅毛毛被，咁就會再加強到嗰個電熱氈嘅效能嘅。咁我自己試過啦，咁之前都係會再加張呢啲咁樣嘅被喺嗰個電暖氈上邊咧，係真係好暖好暖嘅。咁基本上我成個冬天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就算幾凍都好咧，我都可以瞓得好舒服嘅。咁但係因為識咗麥生之後啦，又係咁我基本上如果我再加多張咁樣嘅被喺張電暖氈上邊咧，佢應該係真係成晚都會瞓唔到嘅。咁所以咧自從識咗佢之後咧，我就冇再加呢張被喺我張床上邊，就淨係用張電暖氈咁樣樣。咁我唔知係咪因為佢自己本身嗰個體温都比較高啦，咁所以其實我都算係唔係太大問題，我都瞓得到覺嘅。咁但係如果各位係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考慮下再加多一張呢啲咁嘅毛毛氈喺你個床上邊咧。咁係真係保暖效果會好啲咁樣咯。咁其實我覺得電暖氈呢樣嘢咧，係大家如果怕凍嘅人啦，係必須要入手嘅一樣嘢嚟嘅。因為真係非常超級咁好用啦。咁佢用嘅電量又唔高，
咁如果好似我同麥生咁樣，即係如果你哋有兩個人有唔同嘅溫度需要嘅，咁其實都可以考慮下 search 翻，好似我嗰張電暖氈咁，有兩個唔同嘅溫度嘅電掣咁樣，咁你哋就已經可以各取所需啦咁樣。咁都真係好好用嘅，其實我都會係真係極度推介呢一樣嘢。咁咧有一樣嘢咧係我喺香港嘅時候會用到，而我嚟到英國之後咧，係冇辦法可以揾到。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知道邊度揾到，可以話到俾我聽嘅咧，就係嗰啲暖貼啊。我係揾到啲暖手蛋用嗰啲暖包嘅，但係咧我係揾唔到一啲貼喺身嗰度嗰啲暖貼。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都知道邊一度有得賣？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咧，都可以話聲我聽。因為以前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冬天咧有陣時出街，我係會用啲暖貼貼喺個衫裏邊，咁跟住之後就可以保到全日都好暖啦。咁但係嚟到英國呢度之後咧，我係揾唔到貼喺衫嗰度嗰啲咯。咁但係我係非常之想要呢一類型嘅保暖貼嘅。咁所以如果大家咧知道邊一度有嘅話咧，可唔可以喺留言嗰度話聲俾我聽，等我可以買到。咁嚟緊呢個冬天我都可以有得用。咁今日嘅保暖 tips 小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啦。唔知各位移英港人會唔會有其他嘅保暖小 tips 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歡迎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聽啦。臨走之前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啊！下條片再見，拜拜。